一係唔吹，吹就要爆。男吹女爆 ，Kellen 西面孖條，男吹女爆。又嚟到男吹女爆嘅時間啊！喺呢度有 Kellen， 有孖條，有西面。係啊！嗱，首先咧，我想要即係作少少回應先啊，因為咧我哋已經出咗2集出街啦。咁啊，出邊嘅反應係相當之熱烈啦，大家都好好啊，真係自己捧到熱烈，梗係開心啊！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咧，我都有啲朋友啊，咁佢哋聽佢之後咧，佢哋俾一啲嘅留言我哋啦，佢就係覺得咧話，喂 Kellen， 你講嘢咧唔夠賤啊！可以再賤啲嗱，但係首先我要點解要賤先？嗱，首先我要澄清，我個人本身就唔賤格嘅，其實就嚇。OK。咁佢哋係嫌啊西面啊唔夠西啦，係嘛？我本身好孩子一名嘅，好孩子一名啊，所以我哋要少少澄清啊。至於孖條佢我咧，基本上可以唔使理佢啊，唔使理啊。嗱，咁我哋真係唔好再揼波鐘啦。咁我哋今日講嘅呢一個膠櫃入邊嘅回憶係乜嘢嘢咧？其實係打開個膠櫃先。呢次真係要打開個櫃先揾到呢本嘢。呢本嘢咩嚟㗎？其實呢本嘢想揾都揾唔翻好多時候啊！我好彩都仲 keep 咗，西面都有帶翻嚟呢本嘢。係啦，咁我哋唔好賣關子啦。講嘅呢一本咧就係紀念冊啦，大佬啊真係好合拍啊！你哋係而家紀念冊，大家有冇留意？依家啲小學生係咪仲有玩寫紀念冊？應該仲會有寫，但係我覺得個形式唔同咗啊！嗱，以前我哋由小學到中學個形式都唔同，小學咧就一張張派俾人咁樣，咁等人還翻嚟嘅。但係一到中學咧，即係啲人都可能會有寫紀念冊，但係咧就係一本嘢空白嘅咯，俾出去嘅，叫啲人寫完之後咧就自己封翻張膠紙咁樣。封膠係㗎係㗎，係啊！咁成本嘢就搞到好厚㗎啦，嗰本嘢。我咁俾人剪爛咯，本嘢仲要點解？喂，咁啊講翻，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。我嗰個年代唔同形式嘅紀念冊，大家收到啦。之後咧，通常大家都好頭痕嘅，就係因為咧嗰個紀念冊入邊咧，唔一定係大家識嘅語言啊。首先咧，通常都冇中文嘅，我發現係係日文咯。跟住咧啲人係啦，跟住啲人咧就會好心機咁自己可能作個解釋落去，即係呢一欄我覺得係填我最喜愛的電視節目咁樣，自己寫個落去，仲要逐張寫喎，寫實解釋咁樣。嗱，通常咧喺紀念冊入邊咧，我嗰時候我收到咧，就一定會有你填名啦、填地址啦、填電話啦，仲有啲咩㗎？通常填血型咯，但係多數寫不知道㗎咯。係啊，小學雞不知道血型，同埋有 K 型或者係有型咁就覺得我有個陣時，我有個係寫住平衡四邊形喎。唔係，即係嗰陣時候啲人就覺得自己好有型啊！咁樣真係好笑啊！想點啊？真係好型啊！喂，但係講翻其實紀念冊，我覺得最精髓、最 juicy、最精華嗰一 part 應該係後邊喎，因為後邊嗰 part 係空白一片，係俾人即係自由發揮啊嘛。呢啲位會好多笑料咯，我諗你哋嗰陣有咩笑料先？通常喺嗱嗰陣時候最多人就中意喺後邊嗰度提詩啊，係啊，吟幾句詩咁樣啊。吟幾句詩啦，即係我自己嗱，我收得最多嘅咧就係咩？萬丈高樓從地起，學習也是同道理。仲有一句一定有，記得 M， 記得 E， 記得 M，E， 記得 Me。喂，唔係喎，呢個有第二個版本喎，記得 M， 記得 E， 記得友誼，記得 Me 嘅喎，都有嘅。友誼，喂唔係喎，友誼對。友誼，但我手頭上呢個咧都比較毒啲㗎，佢係忘記 A， 忘記 B， 切勿忘記 Me。喂，李永嘉同學，哇，開名，阿李永嘉同學，係你如果認得孖條嘅話咧，你要尋仇你去翻個 fan page 嗰度。稍後時間我會擺上去 Facebook 個 fan page 嗰個影張相啦，可以嚟認領翻啦。阿李永嘉叫 Jenny 啊，佢叫。真係殘忍呢一件事，真係唔係講笑。唔係咁，另外仲有啦，我記得嗰陣時候有一句叫做 My pen is blue, my friend is you 嘅。係你要增長佢啊！係 I have a pen, the pen is blue. I have a friend, the friend is you。冇啊，冇咁長，嗰啲係有啲即係好下版數啊嘛！啲人即係撩兩隻龜又話你 hea 咁樣咧，咁跟住寫多啲嘢咯。我都唔明點解要寫，點解要寫咁多呢啲？咁仲有咧？仲有咩啊？仲有呢個咩啊？萬里長城長又長，你我友誼比他長，願你學問如孔子。
願你美貌如西施，喂仔嚟啊大佬，西施啊，如西面啊！嗰個年代嘅小學雞啊，即係我哋嗰啲小學生嘅時候咧，係好中意玩呢啲押韻噶嘛。係，但我想問翻前面先，你寫地址咧，會唔會啲人亂咁寫一啲？有啊，寫咩嚟？宇宙銀河系地球香港新界，你讀我嗰本簿嘅，你唔搞有個喎？宇宙銀河系太陽系地球北半球亞洲中國香港咯，同埋地球上某一個角落，基本上我住晒全個地球咯。嗱係啊，嗱呢一個都係嘅，正就係發現咗咩咧？其實原意係想咩啫？你第時有機會可以聯絡到啊嘛，但係聯絡唔到佢啊，聯絡唔到佢啊，太大啦，個 hint 太大啦，真係揾唔到啊！喺成個宇宙銀河系咧，要揾翻呢位朋友就真係有啲困難啊嘛。再加上好多時候電話，我記得電話都係㗎。見過有啲 friend 咧，佢係寫翻8個 number 係真係正常嘅，但係佢到最後尾個 number 佢打交叉，然後括弧就係得翻一個你唔知啫，我俾9個機會俾你，你又撞到揾到我㗎啦咁樣咧。咦？咁有一位朋友都唔係我好想揾，唔係好想俾我揾到佢。2死叉發3，你揾幾多先揾到佢？走馬緊你喎佢。咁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？嗰陣時候咧，我記得咧，你俾紀念冊出去嘅時候咧，其實有個心情係好期待嘅，就係收翻嘅時候咧，究竟對方會寫啲乜？尤其心上人係嘛？心上人嗰下，即係好緊要。喺佢後邊自由發揮嗰版咧，我期待佢會表白咯。你真係發夢啊，大佬啊！咪有表白㗎，我呢個係。屌你夠膽你 upload 你張相上 fans page 咧，睇下會唔會有人真係同你表白？梗係有表白啦！嗰陣我有個心儀嘅對象嘅，咁啊 A 小姐啦，叫 A 小姐。你呢個唔開名啦咩？喂，呢個唔開，保護佢安全。喂，咁咧嗰陣我就都幾中意佢，我都 feel 到佢中意我嘅。係啊，呢啲咩叫做自作多情？咁喺紀念冊嘅後邊咧，佢無啦啦咧就貼咗啲心啊，喺度啦，同埋有個蝴蝶結。不過係嘅，嗰個時候咧紀念冊咧，你真係為咗即係阿西面話齋，你為咗要填滿佢咧，你就算有啲位咧都會貼紙嘅。但係個心形就睇出佢真係好有心，同埋有得啦，你講愛情喺度。想聽呢一啲，你明唔明啊？嗱，咁嗰陣佢留俾我嘅説話咧，就係誰會珍惜當你想擁有。死咩啊？咁虛幻嘅個名啊！嗱係啦，到咗我後尾大個咗，我聽到原來呢一首係命運是對手永不低頭嘅歌詞嚟嘅。即係嗱，有咩寓意咧？佢叫我珍惜佢咯，我又覺得係。不過唔係嗰陣時候咧，嗰陣時候真係好多時候咧，當你俾呢一張紀念冊係一個你中意嘅人嘅時候咧，人哋可能好簡單填一句咧，你就會聯想好多，你會即刻睇翻好多嗰個歌詞係講啲咩㗎。係啊，我就因為紀念冊嘅緣故咧，我識過張信哲。張信哲，我要佢咩歌先？嗰首叫做咩26號咩家中的果園咩？加州的果園啊！好似嗰首叫做咩到處留情啊！我到處留情，係啊，到處留情。歌唔知點哼。睇嚟你細個都唔係一個好人。唔係，我喺度諗緊到處留情係咪留俾我咧咁樣樣？即刻錯啊！即刻唔理啦！即刻翻住呢一個張信哲嘅個人記錄檔案啊，同埋睇下呢個究竟個歌詞係講啲咩先？點知原來好似冇關我事啊，係好似啊！即刻灰一灰係嘛？即刻灰一灰。喂，但係頭先我講一個故事未完嘅，俾我講埋落去先。阿西面你覺得點啊？喂，唔理啊，唔係一嘅後尾咧，我收到另一位，冇嘢講，我收到另一位同學俾我紀念冊咧，佢反而佢係同我寫住咧，祝身體健康、學業進步都唔係重點嚟嘅，最後尾嗰句就係和 B 小姐終成眷屬啊，卷啊嘛，係啊，眷屬啊，眷屬啊，真係嗰陣我都係好矛盾嘅心情。呢一個字眼有啲三級啊，真係同阿 B 小姐捲埋屬咁樣呢一件事啊，真係有幾而三級。好中意去串人哋嘅戀情咯，呢啲紀念冊。點啊，西面好似點啊？你有嘢講啊？佢有啲醋味，我覺得。點解你講拋晒我啲愛情史出嚟啦？你真係醋味。點啊？接收到勁多，祝你哋恩恩愛愛啊，令人嫉妒啊，但係已經消失於無形啊！呢啲愛情即係灰飛煙滅係咪已經？檢測嗰啲真係令人哋黯然失色，真係掉佢成爛佢啊！真係唔要啊！真係嗱，咁其實講到底咧，我唔知紀念冊帶俾大家係咪一啲好美好嘅回憶啦？So far 嚟講都係啊，有談啊，除咗西面咁啊，除咗西面之外咧，可能呢個紀念冊咧係比較沉痛少少。咁啊，但係唔緊要啦，真係唔緊要啦，係咪先？嗱，如果大家啦有啲咩嘢咧，即係你哋自己對紀念冊有一啲咩獨特嘅回憶咧，可以去我哋嘅 fans page 啊，而家有個 fans page 我哋已經係好勁好架勢，好架勢去呢個 Facebook 嗰度咧搜尋啊男吹女爆嘅話，同我哋分享。喂，咁仲有你如果有紀念冊想 share 上嚟嘅話咧，影張相擺埋上都得嘅喎。有冇好似你咁蠢啊？我講啫嘛，我都冇話擺。好啦，咁今日我係孖條啊，拜拜。拜拜。
謝你用你咁寶貴嘅時間聽呢3位可能係史上最膠嘅主持交噏。有任何意見請你隨便留言，同埋繼續留意下次追爆膠櫃嘅那件事啦。多謝。